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Douce Channel。2026年第一次出差，連2個禮拜去2個省份，開2間鋪。新年第一個 project 咧就咁有挑戰性啦。咁首先第一個禮拜咧，我就會先去咗溫哥華嗰邊嘅 Surrey 啦，去開鋪啦。然後第二個禮拜咧就會去省嘅 Midtown Plaza。咁呢2個地方呢，我真係之前從來都冇去過啦。咁另外呢2個地方都係大概會逗留1個禮拜度啦。咁我希望呢，今次呢2間鋪頭呢就會比較順利少少啦，唔會有咁多阻滯啦。咁依家嘅時間呢係朝早6點58分。咁其實呢，我神吉咁早6點鐘呢已經嚟到機場㗎啦。咁啱啱就食咗個早餐啦。咁橫觀成個機場呢，都淨係就係得 Tim Hortons 係叫做最抵食咯。大間 Tim Hortons 得一間，又排咗勁耐隊咁樣。咁依家就坐下先，都坐到9鐘又上飛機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到溫哥華見。Hello， 大家經歷咗5個幾鐘頭嘅飛機之後呢，我終於到咗呢個溫哥華機場啦。咁唔知係咪溫哥華呢多華人過多倫多，或者係比較早有華人過嚟移民呢？溫哥華機場呢，佢嗰啲指示牌呢，全部都有簡體中文嘅，而多倫多機場係冇噶嘛，所以就有啲新奇啊！咁依家就等緊拎行李啦。咁頭先亦都打電話俾酒店問可唔可以提早 check in 啦，因為咧正常嚟講咧應該係3點鐘先可以 check in。咁但係我神急咗咁早嚟到啦嘛已經，咁我又唔想拎住行李周圍走，所以我就問佢可唔可以提早 check in 啦。咁佢話哦好易嘅，冇問題。咁我陣間咧拎完行李咧就會直接去酒店攞房先㗎啦。1 hour later。Hello 大家，咁我已經咧攞咗酒店房啦。咁前台個職員咧好好人啦，佢話幫我 upgrade 咗一間景觀房啊。咁佢亦都同我介紹咗附近有啲咩好去處啦。尤其是佢話咧呢度附近咧就已經有巴士站連接住 SkyTrain 落翻去 Vancouver Downtown。咁佢話今日天氣咁好咧，佢都建議我咧去一去 Vancouver Downtown。咁所以好快咁同大家介紹完我間房之後咧，咁我就去鋪頭去做咗應該要做嘅嘢先啦。然之後有時間咧就會落 Vancouver Downtown 度玩啦。先嚟嘅咧就係門口位咧，咁呢間房咧其實佢就已經有洗衣機加乾衣機㗎啦，仲有可以掛衫嘅地方啦。咁呢一度咧有間暗角房咧，就係可以放衫嘅，有一個衣櫃咁樣啦。咁然後入到嚟咧，佢就係一個類似廳咁嘅位置啦。咁我幫 upgrade 咗嘛，梗係睇下個風景先啦，係咪？啦啦啦，唔錯嘅，唔錯嘅。咁另外咧，最特別就係咧，呢間酒店門口咧，佢就已經種咗幾棵櫻花樹啦。咁所以陣間可以落去影個相。另一邊咧就係一個廚房嘅位置啊。咁我都唔會煮嘢食㗎啦，咁所以呢個廚房位置咧，對於我嚟講咧，就係形同虛設嘅，有同冇乜所謂嘅啫。咁然後呢一邊咧望嘅風景都係一樣啦。咁但係咧呢一邊咧望到咧就係 Griffin Town Centre，就係我要去開鋪嘅商場啦。咁步行距離就去到啦。咁佢話巴士站咧就沿住呢度一直行咧，就係巴士站，然之後就可以駁到架 SkyTrain，然之後跟住就落 Vancouver。頭先我已經去咗個廁所啦，個廁所都唔錯嘅，冇異味啦，好光猛嘅。咁有塊好光鮮可以化妝嘅鏡啦。咁台面嘅位置亦都唔會話特別窄啦，可以放到嘢。咁然後隔離呢一邊咧，浴缸咧，佢除咗有提供一啲梳洗用具之外咧，佢都有個兜兜俾你去裝你自己自備嘅嗰啲梳洗工具。咁我覺得呢個幾貼心嘅，因為有啲酒店佢有自備咧，佢就唔提供呢個位置俾你㗎啦。咁然後跟住呢度馬桶啦，又可以放毛巾啊、放衫啊咁樣樣。咁咧佢門口講漏咗，佢除咗呢一塊鏡之後咧，佢隔離咧都仲有塊延伸鏡咧，即係如果譬如你係化妝要好 detail， 咁佢有個放大鏡，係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就有另一塊鏡啦，咁就可以近距離啲咁化妝啦。最主要嘅地方就係我間房張床嘅位置啦，有個大電視啦，跟住隔離係全身鏡啦。咁咧呢一邊咧佢都有可以掛衫嘅地方啦。望出去嘅風景咧都係商場嚟嘅。咁簡單嘅房間開箱就到此為止。
咁依家要把握時間咧，就去鋪頭巡一巡個裝修啦，去做一啲要做嘅嘢啦，貼下啲 label 啊，度下啲架啊，咁然後跟住咧就可以有多啲時間去 Vancouver 啦。陣間見。Hello 大家，咁咧我就去完鋪頭做咗少少嘢，跟住又 check 咗啲掉垃圾啊、loading 啊咁嗰啲位置之後咧，跟住就搭咗一程巴士，轉咗一程 SkyTrain， 再搭多程巴士咧，總共歷時咧個零鐘頭，終於嚟到呢個 Richmond 去食呢一間喺 Flat 上面好多人討論嘅米線鋪啊！哇，好多人排隊啊！依家已經係3點幾喎，就係前面呢一間啊，有好多人喺度等緊啊！我諗唔到點解3點幾會有咁多人等咯。咁嚟到咧門口咧，佢寫住要等45分鐘咯。咁佢入邊咧就主要係食米線啦。咁咧就係話個餐牌同譚仔係差唔多嘅。好啦，咁我已經食完一個米線出嚟啦。咁因為頭先咧就有人同我一齊搭台啦，咁就唔方便講嘢。咁依家咧就講翻個食口感，咁我就嗌咗一個炸醬炸魚片嘅經典酸辣湯啦。咁因為我本身問個哥哥仔港式酸辣同經典酸辣有咩分別呢？佢就話港式酸辣咧就比較清淡一啲，咁而經典酸辣就比較四川重口味一啲。咁我問佢邊個較為酸啲啦，咁佢就話係經典酸辣，所以我就嗌咗經典酸辣。食落去呢個炸醬呢就鹹咗啲，好重嗰個豆豉味，同埋佢就唔似譚仔嗰種係肉末嚟嘅，佢真係一粒粒肉碎。咁而佢湯底本身亦都有啲肉碎咧，我懷疑係同一樣嘢嚟㗎。咁然後嗰個經典酸辣咧，佢嗰個酸菜咧唔係好夠酸，佢反而似係嗰種鹹酸菜多啲。咁但係坐我對面同我搭台嗰個女仔咧，佢嗌港式酸辣湯咧，嗰啲酸菜咧又同我碗酸菜嗰啲酸菜唔同樣嘅喎。咁所以就大家自己衡量下啦。呢一個經典酸辣湯呢，佢嗰種酸辣呢唔係好溫和嘅嗰種酸辣嚟嘅，佢係有少少灼喉嘅嗰種酸辣嚟嘅，所以我每日飲一啖呢，其實喉嚨呢都好似喺度惹緊痰咁樣樣。咁米線呢食落係滑身嘅，係唔錯嘅。咁凍檸茶方面啦，佢個茶膽呢個澀味就唔算話好重啊，反而係糖漿落得多咧，就係有啲甜。咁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叫做可以止下癮咯。咁但係你話會唔會係真係好接近話係譚仔嘅味道，就一定唔會噶啦。我唔肯定溫哥華咧，我未嚟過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係多倫多揾到啲類似接近嘅味道嘅米線呢，基本上呢就係冇可能噶啦。因為多倫多啲米線全部都係好鬼死難食嘅，亦都唔會有啲咩酸辣米線。住溫哥華嘅朋友，如果你想止下米線癮嘅話，我會覺得 OK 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樣樣由多倫多過嚟想食下米線嘅話呢，咁呢間嘢我覺得就可以唔使特登過嚟食咯。咁依家就出發去搭 SkyTrain 去溫哥華啦，真係，因為我之前係冇 plan 過話我會有時間去溫哥華嗰度行，所以我其實我根本上冇做 research。我唯一知道溫哥華嘅景點呢，就係喺 Flat 上面，因為嗰個磁石而爆紅嘅蒸氣鐘，係啦。咁所以我依家呢，就準備去搭呢個 SkyTrain 去呢個 Waterfront 站啊，去睇嗰個蒸氣鐘啦。Hello 大家，咁我已經行到過嚟呢個 Gastown 啦，咁呢嗰個蒸氣鐘呢就喺呢度入邊 ，Let's go！ 呢一度呢有個分叉口嘅，咁呢就行呢一度就咁樣一個圈，咁然之後就上翻嚟呢，咁就可以去翻地鐵站就搭車走啦。咁因為呢，聽聞 Surrey 呢個區呢係好危險嘅，所以呢要未天黑之前呢就要翻酒店啦。咁其實呢喺呢度呢離遠呢都已經望到嗰個蒸氣鐘啦。對面呢，沿途呢有好幾間souvenir 嘅店啊，咁唔知會唔會有機會買到嗰個磁石呢？已經行到嚟呢個蒸氣鐘啦，但係多人呢喺度排隊等影相吧，
唔知係排得叮欣賞定點咧？因為聽聞佢呢個鐘好似每隔15分鐘佢就會有個音樂，有個表演，我唔知啊，唔記得咗係咩啦。咁但係佢個鐘嘅時間應該唔準嘅喎，因為我依家已經係5點幾，但係佢鐘上面1點幾。好啦，大家咁頭先咧，我就喺身後邊呢一間好大間嘅酥粉店 Hudson House 咁樣咧，就終於買到正版嘅呢一個蒸汽火車紅葉磁石貼，係有啲貴嘅，25蚊，但不過呢一個咧就係正版嘅。前面咧有一間咧都有呢個咁樣嘅設計啦，但係嗰個係翻版嘅，就係圓碌碌嘅。呢一個正版就係正方形嘅，咁就後邊呢間鋪頭買。咁咧任務完成咗咧，就係攞個磁石貼同個蒸汽鐘樓打卡，係啦。咁然後跟住咧就係時候要返歸啦。如果唔係就太夜啦，太陽都開始落山啦。咁頭先咧初步咧有聽過佢呢個鐘樓嘅每15分鐘嗰個鳴叫啦。其實佢就係好簡單咁樣噴啲蒸汽，然之後同埋響咗幾下咁樣咯。咁冇乜太大特別咯，我真係覺得。同埋呢個位置咧，個鐘樓咧長期都有人圍住影相，咁所以如果大家想影靚相嘅話咧，咁可能就要等一陣咁樣啦。咁係啦，咁依家咧就真係要趕翻去酒店啦。1 hour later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咧依家已經係夜晚嘅8點3啦。咁咧我已經翻到嚟酒店啦。咁本身咧就諗住今日咧係星期日啦，應該好多餐廳會早閂門，咁所以咧就諗住去大統華度買個兩餸飯食嘅。但係點知原來咧呢一度附近嗰間大統華咧係冇兩餸飯區㗎，佢淨係得麵包區啦、點心區啦，同埋燒味區，但係個燒味區都收咗爐，所以得翻一啲斬料喺度。幸好地佢隔離咧有一間台灣餐廳仲開門，咁所以咧我就買咗眼前呢一個飯啊。咁咧佢係一個好大兜嘅鹽酥雞啦，然之後送咗杯綠茶啦，咁就2個小菜再加個滷肉飯。咁呢一度咧連埋稅咧就20蚊。咁呢一兜鹽酥雞咧都十分之大兜啊！咁我諗其實2個人應該都晒。一個人就唔知勉勉強強啦。咁雖然就話係喺餐廳度拎翻嚟酒店啦，大概3個字腳程度啦。咁試下佢會唔會凍咗啦？未凍嘅就係個粉唔脆口咯。但佢味道唔差嘅，要鹽酥有鹽酥咁樣啦，係個皮唔夠脆。滷肉飯基本上其實我本身就冇乜興趣嘅，但不過佢冇得揀啦，咁就試少少咯。個飯就有少少腍啦，都幾適合我嘅。另外仲有甜蛋啦，有啲唔知毛豆定豬豆嘅嘢啦。咁咧呢2個小碟咧就係 set 好咗，就冇得揀，咁可能次次嚟唔同啩。咁啊，先買個綠茶，冇添加糖，唔錯。今朝到多倫多時間5點鐘起身啦，然之後跟住搭8點鐘嘅飛機啦。基本上我已經踩咗15個鐘頭啦，咁所以咧其實都好攰。聽日開始咧就真係翻去鋪頭度真係動工啦。大家如果就睇開我嘅出差片都知道，我通常夜晚食飯先拍片㗎啦，因為晏晝都係食food court，冇乜嘢好講嘅啫。咁我哋聽晚見啦。The next day。咁今晚咧又係食外賣啊！咁因為咧收工嘅時候都8點啦，咁而好多餐廳咧都係一係8點閂門，一係9點閂門。咁因為聽聞啦，呢個區嘅治安咧就唔算話特別好啊，咁所以就擔心如果我坐低食完飯先走咧就會好危險。咁於是咧就係買晚餐。咁呢一間咧就係日本嘢嚟嘅，咁都幾豐富下嘅，俾大家睇下。噔噔噔噔，就係咁多嘢啦！呢個咁多嘢加埋咧，好似係29蚊啦。咁本身咧，我見咧佢個餐牌咧係寫住魚嚟嘅，咁我以為佢係條燒魚，點知全部都係魚價位啦。希望唔會好多骨啦，因為平時咧魚價位咧都係老公食嘅。咁然後跟住再隔離呢一兜好豐富嘅便當性盒，咁有個炸，我估係炸薯餅啩，跟住有炸雞啦。有豆腐啦，跟住沙律同葉菜。咁隔離呢度咧，仲有一嚿飯團同埋2嚿唔知咩壽司咁樣啦。咁同埋一個麵豉湯。於試咗個魚先啦，因為魚凍咗會腥啊嘛，係咪？佢每一嚿魚膠都好大嚿，佢係西京燒嘅味道嚟嘅，但係唔知係咪個西京燒重手咗少少，有少少鹹啊。咁雖然話係魚價位，但係因為我唔食魚皮啦，咁搣咗個皮之後咧，其實佢入邊咧都唔係好多骨嘅啫，佢都係一塊肉咁樣樣嘅啫，都
麵豉湯就係清清啲嘅麵豉湯嚟嘅，入邊就冇豆腐啊，冇海帶啊咁樣樣嘅。咁個炸雞佢俾咗個醬嘅，咁試咗原味先。可能因為凍咗啦，所以佢個炸皮唔脆身啦。咁但係咧味道方面咧係唔差嘅。佢附上佢跟炸雞嗰個汁咧係有少少柚子味嘅，但係唔係柚子醋喎，柚子豉油咁樣樣啦，幾好食嘅。但係我個人都係中意配沙律醬多啲。係南瓜薯餅咧，好耐冇食過啦，南瓜薯餅。咁炸豆腐就唔使試啦，應該都係嗰啲味嚟嘅啫。咁飯團都唔試俾大家睇啦，飯團都係即個飯啫，係咪？咁你試下隔離呢一嚿唔知咩嘅壽司啦，佢似係一嚿飯上面有啲沙律醬咁樣樣咯。坦白講咧，我食唔出佢上面呢劈係咩嚟嘅，即係燒嗰個味道咧好濃烈。然後呢層嘢又好薄喎，咁所以根本上咧就食唔出係咩嚟。咁整體感覺咧係唔錯嘅呢一個餐，而且29蚊有咁多嘢食咧，我覺得真係算抵食㗎啦。最緊要會係我覺得，如果我揾日早啲收工，係可以去堂食試下，咁就有新鮮即炸嘅炸雞食啦。睇下仲有冇咁嘅機會啦。咁我哋聽晚見啦。The next day. Hello 大家，又係另一日嘅夜晚，又係買外賣翻嚟酒店食啊。因為咧收工又係8點幾先收工啦，然後附近啲餐廳基本上都係閂晒門啦，跟住或者9點閂門啦，咁都唔好意思坐喺度阻住人收工啦，然之後跟住夜媽媽又好危險咁翻嚟啦，咁所以咧又係買外賣啦，咁然後今日咧就嗌咗個好設計失敗嘅越南粉啊。點解咁講咧？大家望一望，咁佢咧就係湯同麵另上，咁但係佢個碗嘅大細咧就一唔一樣嘅。我個湯咧就唔可以放啲麵入去，或者我唔可以倒啲湯落個麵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倒瀉啊！大家睇見到已經脹出嚟。我頭先嘗試放啲麵落去咧，已經倒瀉咗啦。咁所以咧呢個設計咧都幾失敗下噶。先不論味道啦，但係佢真係設計得好失敗咯。你正常有一個碗始終要大啲先可以裝晒啲湯同麵噶嘛。咁依家我要點樣食咧？好似煎麵咁食啊！咁咧 anyway 咧，我就嗌咗之前越南同事介紹嘅辣湯底啦，湯飲落去油，但係又唔算話好辣。然後嗰啲餸就有雜肉啊，有丸啊，有肉片咁樣樣啦。咁就湯同麵同肉一齊試下先。啲肉有少少酥酥地嘅，麵咧食落去唔似越南粉咯，好粗好彈牙嘅麵咯，有少少似通心米粉嗰種質地嘅。好一餐唔會一餐啦。畢竟咁夜收工冇乜嘢揀嘅情況底下，都係咁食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聽日見啦。The next day. Hello 大家，今晚咧嘅晚餐就係粵式法包啊！我諗住去商場對面一間個門面好似好靚咁嘅一間日本餐廳，諗住去買燒魚啦。好彩未俾錢啫，佢落完單之後，跟住就話：我哋依家冇賣嗰條燒魚咯。然後跟住我就走咗啦。然後跟住咧就去咗隔離買法包。就係呢個粵式法包，同埋又買咗一杯 mixed fruit yoga。咁然後個法包呢，佢呢個係 traditional 啦，但係呢，佢貌似呢就唔係炸肉嚟，佢就係火腿啦，再加腩肉咯，係啦。咁然後呢，佢入邊呢就仲有一條墨西哥青椒咁，所以呢，我就會拎走佢啦。好啦，咁首先呢，就要拎走條墨西哥辣椒先嘅，有好多嘅醃蘿蔔啦。跟住一條好長嘅青瓜啦，跟住有芫茜啦，嚿腩肉啦，同埋條火腿。佢豬肝醬嘅味道唔差喎，幾濃郁喎，佢嘅豬肝醬味。醃蘿蔔就可以再酸少少，雖然有辣醬，但係個辣味又唔會話搶過晒個豬肝醬啊，或者係酸蘿蔔嘅味道，平衡得唔錯嘅。佢個餡咧，其實係比起多倫多嗰啲法包鋪咧係少啲嘅，咁但係佢味道唔差，只可以咁講。咁然後就試埋嗰個 fruit yoga 啦。咁佢咧除咗水果之外，佢仲頭先因為咧佢唔記得咗我呢杯嘢飲，佢淨係俾咗個法包我，就諗住打發我走啦。跟住我同佢講唔係，我仲有杯嘢飲喎。為咗表示歉意咧，所以佢就幫我免費加咗呢個蒟蒻入去，咁所以食落去咧呢杯嘢會好飽肚。但係佢啲水果都係鮮水果嚟嘅，同埋杯嘢就唔算話好甜咯，OK 嘅。咁我哋聽日見。The next day. Hello 大家好，咁咧今日咧係星期日啦，咁其實咧我本身 Griffin Town 嗰間鋪咧係未搞掂晒嘢嘅，咁但係老細啦話咁既然你嚟得BC 省啊，不如去埋我哋另外嗰兩間鋪頭去巡下佢哋睇下做得好唔好啦咁樣樣，
咁於是今日咧就趁朝頭早嘅少少時間啦，咁咧就去 Vancouver 嘅 Pacific Centre 啦，再加埋 Richmond Centre 咧，去睇下嗰兩間鋪究竟做成點啦。咁啱啱咧就搭咗 Uber 落到嚟呢個 Pacific Centre，咁咧我都係未嚟過嘅，咁所以咧我都唔知鋪頭喺邊，要啲時間揾下。係啦，咁然後因為咧今日嘅行程有啲趕啦，咁唱完鋪之後咧又要再翻去 Griffin 啊，所以基本上咧都係冇時間喺呢一個 Vancouver 嘅downtown度逛噶啦。A few hours later， 我哋唱完鋪翻嚟啦，嚟到呢一個 T&T Food Court 去食一間我 book mark 咗，但係因為咧間餐廳散七點，所以我每一日咧都食唔到嘅一間喇沙麵。咁呢一間喇沙麵咧，佢仲有個參巴醬喺上面嘅。咁你試咗未撈醬嘅湯先啦，我係咖喱喇沙嚟嘅，都唔係嗰啲椰汁喇沙，好重咖喱味。呢一度咧就係冇得揀尋，咁我就嗌咗米粉嘅，咁咧就試下撈咗醬嘅湯，味道上咧其實係冇乜分別咯。Food Court 嗰間喇沙好食啲，起碼嗰個係椰汁喇沙，唔係咖喱喇沙。咁蝦都冇乜好講嘅，因為佢都係啲急凍蝦，咁就試一試個麵先啦。係爽醬嘅米粉，咁但係咧湯係重咖喱味就麻麻地。咁咧因為都仲要趕住翻去鋪頭執頭執尾，因為今晚嘅 event 啊，咁所以依家嗱聲食啦，跟住翻鋪頭。Hello 大家，咁咧話咁快咧就到夜晚，咁就我哋 event 嘅開始啊。咁咧雖然咧我就係冇被公司邀請，但係都係大家睇下我2026年第一個 project 究竟係點樣嘅。Let's go！咁經過一個禮拜不停地加班同埋指導嘅情況底下呢，基本上呢，我哋呢間鋪呢都已經可以話係90% 嘅成功啦，叫做係啦。咁只不過係爭在未有足夠嘅時間去整理埋個 stock room 嘅啫。咁但係基本上出邊呢，貨場呢都已經好靚啦。聽日咧，我就會飛去實時卡度去做我下一個 project 啦。The next day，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係4月13號晏晝12點30幾分啊。咁我依家咧就身處喺呢個 Vancouver 嘅 airport 入邊，就等飛機去薩斯卡通啊。咁因為咧，開完一間鋪頭就接住去下一間鋪頭啦。咁接下來咧 Saskatoon 呢一個 project 咧就更加趕啊，因為咧就係得4日嘅擺貨時間 ，including 埋所有嘅咩 price labeling 啊、開 tester 啊、搞掂晒所有嘢，然之後跟住就 aim for 星期6開張㗎。咁所以咧嚟緊呢一個 project 咧先至係叫做打大佬啊。咁但係2026年第一個 Griffin Town Centre 嘅 project 都叫做成功啦。咁我覺得應該今年個頭都開得唔錯嘅。咁希望可以接住落去啦。咁我依家咧就喺等飛機嘅期間啦，繼續做下啲公事。咁然之後今日去到嗰邊咧就會係5點啊，但係商場閂7點啊。咁我咧就希望落機就即刻趕到去商場，等佢未閂門之前呢，我就可以入到去鋪頭去視察環境啊！咁陣間去到 Saskatoon 時候再見。嚟到呢個 Saskatoon 嘅機場好細，佢嘅行李區淨係得3條行李帶，呢度冇啦。好啦，大家，咁我依家咧已經喺酒店嘅餐廳，咁咧由今朝早10點幾開始咧就冇食過嘢啦，咁所以咧今餐就嗌得比較豐富少少。咁咧就先嚟咧就係有呢個是日例湯啦，就係唔知咩雜菜湯咁樣樣啦，係啦，咁就送咗2包餅啦。我明明叫嘅係 ribs 嚟噶嘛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佢俾咗做一粒粒嘅肉，咁仲有個沙律啦。同埋杯熱朱古力咁樣樣，咁呢個就係我嘅晚餐啊！個湯咧聞上去就幾香嘅，試一試先啦。
冇記錯，佢話好似係咩忌廉椰菜花湯，但係我唔知啲忌廉喺邊啦，因為佢好水汪汪，佢唔係嗰種好似忌廉湯嗰種結塔塔嘅嗰種感覺。但係入邊有好足料嘅，好多蔬菜嘅。個湯唔夠結咧，所以其實佢啲餅咧係唔會有啲咩感覺，好唔夾。Rip 嗰個麵包配湯會夾啲啩，係蒜蓉包嚟嘅，佢蒜蓉味好香啊！但係個包就唔係熱辣辣嘅，唔錯唔錯。如果佢熱啲咧，脆身少少就更加好啦。浸落個湯冇乜特別，後尾咧就試下呢一個原本應該係 side rib， 但我唔知點解佢俾咗啲丸露咁樣嘅物體，就係同兩餸飯嗰啲甜酸骨一樣味道咯。一等一個餐係等勁耐，佢要等齊所有嘢嚟咧，佢先一次佢送過嚟。佢唔會話哦個湯係北嘅啫嘛，應該就送個湯過嚟先，唔係佢等齊所有嘢先一次過送過嚟。個沙律個醬好難食，好啦，就係咁啦。The next day. Hello 大家，咁我已經翻到嚟酒店，咁因為咧真係覺得外面嘅世界咧太危險啦，所以咧7點幾嘅時候咧就已經嗌定呢一個飯團外賣啦，咁然後咧佢就送到去酒店，咁我就嗌咗酸菜白肉鍋，咁咧就係簡簡單單嘅酸菜白肉鍋啦，咁其實佢係冇配粉麵，唔係我都有喎。有薯粉，我仲以為乜都冇啊添，因為佢嗰個菜單上面係冇寫任何粉麵之類嘅，好夠酸啊！同埋咧都仲熱嘅，唔會話凍冰冰，肥咗少少，但係唔錯嘅。佢個樣似係嗰啲咧德國酸菜咁。其實呢一個咧飯團上面咧冇乜選擇啫，得5間咁上下啦。咁所以咧我聽日咧 download 呢個 Uber， 睇下有冇多啲選擇啊。就係咁。The next day. 第二日病到聲都出唔到，但係越係病就越想食甜嘢啊！就嗌咗一個芋圓冰，睇圖以為佢係椰汁底，點知佢係雪花底，然後一份朱古力多士同埋呢一個章魚燒丸子。The next day. Hello 大家，咁今日咧收工嘅時候咧，Saskatoon咧就落雪啊，咁所以咧就食啲暖粒粒嘅嘢。咁今日咧就嗌咗一個韓國餐，就係呢個土豆燉牛腩。平時咧我都好少食韓國餐嘅，但係咧因為咧冇乜熱辣辣嘅嘢揀啊，所以就揀咗呢個啦。咁我仲咧配咗個飯啦，同埋咧有個3小碟嘅海帶、花生同埋蘿蔔。咁通常我唔知係俾泡菜、芽菜嗰啲噶嘛，我唔知點解俾花生。薯仔燉牛肉湯咧聞上去超級香，好清甜嘅肉味啊！但係本來佢話牛腩咧，我以為係中式嗰啲牛腩咧，但係佢全部都有骨嘅，都好腍嘅啲肉。你粒粒食完呢個之後就係咁啦。The next day. Hello 大家，咁咧今晚咧又係食外賣，咁咧就有豆腐、薯仔同一杯豆漿。咁呢一間嘢咧就係專做豆腐嘅，淡茂茂嘅豆漿。呢個薯仔冇調味嘅薯仔，咁就係豆腐啦，係辣豆腐嚟嘅。佢咪俾錯嘢我咧？我係嗌臭豆腐嘅喎，但佢俾咗個辣豆腐我咯。呢間嘢普普通通。The next day. Hello 大家，咁今日咧就係4月18號星期六啊，咁就係 Saskatoon Midtown Plaza 嘅 soft opening 日子。咁其實一直都好擔心佢今日咧會開得唔順利，咁因為咧我哋得4日嘅時間去準備晒所有嘢啦，然後呢一個 team 嘅員工咧又特別少喎，所以當初咧都好擔心話時間會唔夠。咁但係咧今日 soft opening so far 又唔錯喎，同埋 keep 住有客人咯，係啦，因為平時呢個 mall 係超級靜㗎。咁我帶大家行一個 run 啦，因為畢竟大家應該唔會特登飛過嚟呢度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基本上咧啲佈局咧都同其他嗰啲鋪頭冇乜分別㗎啦。咁但係因為咧開得比較倉促少少，咁所以可能有好多嘢咧都未放到出嚟，譬如啲價錢啊，或者係一啲tester 啊，好靚嘅 display 啊，都未有機會放到出嚟咁樣樣，係啦。咁呢啲咧就係留翻個 team 員工自己慢慢去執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今年2026年第2個 project 啊，咁某程度上都算成功嘅。
店長 Lily，咁呢個就係我2026年嘅第2個 project 啦。咁一連踩2間鋪呢，其實我真係咧好攰，同埋都冇時間休息，所以咧大家都見到我係病咗㗎。依家就翻去酒店好好休息啦。聽日咧就係我最後一日喺呢個實實吉同啦。咁就喺鋪頭入邊執埋啲手尾，咁然後禮拜1咧就終於可以搭翻飛機翻去多倫多嘅屋企啦。咁我哋今晚見。Hello 大家，咁咧已經翻咗嚟酒店啦，食咗幾日飯團外賣咧，可以叫嘅餐廳都已經叫晒啦。咁所以今日咧就試下新嘢食 Uber Eats。咁喺 Uber Eats 上面咧就發掘咗一間中餐，就可以食啲清淡啲嘅嘢，就有呢個皮蛋瘦肉粥，再加呢一個腐乳生菜。咁咧佢個粥咧淨係得皮蛋瘦肉粥一個選擇嘅啫，就冇其他選擇嘅。呢一間咧其實係間點心鋪，咁但係佢寫住佢嘅點心咧係早市嘅，所以咧我就唔肯定有冇得嗌，所以就嗌個菜啦。咁依家咧就試一試個粥，唔知係咪因為餅餅地咯，食咩都冇味咁，個粥都係冇乜味嘅。咁依家咧就試埋個生菜啦，冇乜腐乳味，但係好油，就咁。The next day. Hello 大家，最後一日喺實食吉同都係食外賣。咁因為咧我見咧 Uber Eats 上面咧就有一個買1送1嘅優惠，咁所以咧就嗌咗呢一個餐。咁咧就係呢個買1送1嘅鴨肉叉包啦。跟住咧，我仲額外嗌咗燒賣同例湯。咁咧，其實我嗌咗要餐具嘅，但係佢唔俾餐具我咯。呢支叉係我早幾日外賣嘅時候，佢嚟多咗份餐具，我 keep 到依家，幸好又 keep 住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知有咩食，淡而無味，有少少味精味嘅，同香港茶記嗰啲味精例湯仲爭一大段距離。唔知係咪呢度啲例湯普遍都係清淡為主嘅？個燒賣咧，其實佢本身咧已經額外有一兜豉油，我已經淋咗落去噶啦。依家就試下先啦，酸酸地嘅，唔知佢係咪俾咗喼汁喎，酸酸地會食落去。希望唔係變壞咗啦，因為我聽日搭飛機走啦。個燒賣食落去咧好多筋啊，麻麻地。瓜包，凍冰冰嘅，拿上手，超多醬汁啊！啲汁咧多到咧黐到周圍啊，而家張紙都爛咗啦，多汁到好失敗啊！睇下黐住張紙嘅，佢應該包同紙中間應該係隔層嘢先吧？佢咁樣，唉，好失敗呢個。咁樣拎到個叉包出嚟啦，鴨肉啦，又青瓜啦。佢係鴨肉好蟹啊，又話蟹又硬，麻麻地。佢個包係鬆軟嘅，但係佢唔熱辣辣咯。凍冰冰咯，跟住個燒賣又係微暖啦，個湯又係微暖啦。如果咁嘅溫度真係唔似係即叫即做咯。事實證明咗咧，薩散真係冇好嘢食嘅，大家唔使過嚟啦。薩散咧，因為第一日落機嘅時候咧 ，Uber 嘅司機同我講話啊，呢條街又好危險，嗰條街又好危險，呢條街你夜晚千祈唔好出去啊，千祈唔好出去啊，講到咧好似好恐怖咁樣啦。咁然後跟住咧，真係去到商場嘅時候咧，商場入邊咧保安仲多過客人，然後咧一夠鐘閂門嘅時候咧，個商場出邊附近咧，全部都係啲流浪漢啊，或者係啲導遊喺度徘徊嘅，根本上咧條街都冇一個正常人行嚟行去，所以俾我嘅感覺咧，真係自己一個女仔咧，好似好危險咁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決定日日都 book 喺酒店度嗌外賣食啦，而唔主動出去四周圍發掘下呢個城市啦。因為感覺上真係有啲危險，同埋咧都因為病病地咧，所以都好想快啲食藥休息，所以都唔嘥時間出去探索呢個咁危險嘅城市。咁所以咧，薩散咧就真係冇乜好特別嘅印象咯，對我嚟講，唔知風景如何啦。咁經過咁多日搭車經過見到呢個城市，俾我個印象就係佢條街好靜，基本上冇乜人行啦。然後周圍咧都好似沙塵滾滾咁樣嘅感覺，好灰滅滅黃冚冚咁樣嘅個天氣係，然後啲嘢食又唔係咁好食喎，咁所以咧基本上我覺得大家冇必要咧都唔好過嚟薩散啦。咁我1連2個禮拜跑咗2個省份，開咗2間鋪頭，要做到病埋添，咁咧就可以叫做畫上圓滿嘅句號啦。因為我聽朝咧可以搭飛機返多倫多屋企休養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。Just as surprised as you